各位電子者，大家好，今日嚟更新4鋪飛萬爆炸嘛。呢場嘅機會識到貼號。第一鋪，鐵數有啲嘈，二手係鬼牌未有。即係睇到都想喊牌。好唔喊，特低。係咯，樂觀啲，直接啲，有進機嘅。呢場白板好黐我喎。衝白板。有得碰先打㗎。唔好衝動，唔好衝動，唔好衝動。做翻你啊！好啊，好盡。白板啊！好啊。有陣啊，有陣咩？死啦！兩隻鬼。超大動物。寶槓槓左掣20翻嚟。哇！未叫。咁就揀條卡窿啦。攞多謝。係啊，攞多謝。你等我嘛，等我講嘛。哎呀！碰。好，北風有得碰，咁就拖龍碰。我就同你碰一下就好了。白板打得好，赤色鬼嚟自貓，中有個嘛。第二鋪。喂，真係唔講笑啊，飛萬鋪鋪都是指點嘅。不過呢鋪次手有兩個一手鬼喎。哇，咁驚定真咩？咁驚我哋一個仲摸住靚卡窿翻嚟添，開路就開路啦。你打得碰，冇事有得碰。睇咩嚟嘅先？靚靚啊！識打摸得過，睇靚喎。再碰過一個嘅我。OK， 叫市出手，同埋下家啱講嘅唔同。我未搶過啊！我求啊！你冇做啫嘛？咩叫冇做？我啊，冇冇。啱啊！係咯，唔扣牌就摸出同自摸咯。好，拖牌，拖牌。OK，做唔夠嘛？到第三鋪。都係你，都可以。你嗰個牌最得啊！鬼爬係撥風，一個係手嘅。好。隻白板飛得太絕情啦！呢一場嘅白板好黐我㗎。你咩嚟？我隻卡牌，我咩我？用我先得。我有，我就冇用嘅。呢個咧？好。誒，識答我嗰個白板。都話㗎啦。係，客氣。咁樣咯，咁樣係。誒，等咩啊你？咁做咩啊？單調佢。有條卡窿一路掃。哎呦！你啊？仲未絕咩？死得入邊度球？有得碰，有得碰。話上家碰耳索啊，咁網球耳索碰咗佢咯。鬼叫你碰到我耳索啊！咁依家叫3、4、6、7索。好，4索都絕晒啦，7索都絕晒啦。都係啊！好彩有鬼牌。古魚子。繼續中個馬，捉住係一鋪。第。哇！都係北風鬼，都係鐵數一個。靚到，靚到。我唔知你啦，我打過先。會摸。上家同乜有暗角唔同啊？俾你望望。摸多隻鬼牌翻嚟，都要碰過一個嘅我。你先記得擺咗喺度先啦，我哋陣間俾翻我哋可以摸。哇，好嚴重！哇 ，baby 啲鋪咁成喎，冇唔同啦，就唔求其啦，一鋪3索，6、9索，4同東風都得。咁分到啊！都冇人碰嘅咩？俾我碰，俾我碰。你講咩？唔係講咩？哦，個都冇你牌啦。淨係要一隻啊？咁撩撚嘅。輸和時下挨啦，可唔可以執翻隻3筒？堅持到底啦！所有都是從按照。我咁死3隻鬼就算勝利。好，做唔夠嘛？記得關注馬上暴富。